Hey, good evening 啊！好耐冇拍片講錶，咁而家現場呢度鰂魚涌公園啊，哇！今日天氣真係一流，有少少風，有少少陽光，陽光又好，風又好，都係好溫和嘅，但係 keep 住會有喎，咁所以其實個天氣非常舒服，行山就一流。頭先咧就由柏架山道同英皇道嗰邊路口開始出發啦，咁就一直行到去大潭水塘道，咁就去到洗手間，跟住一出洗手間已經喺巴士站啱啱鋪油車，跟住搭翻出去西灣河，咁跟住又行翻到嚟鰂魚涌公園呢邊，係啦，哇！今日天氣真係好。咁對住個海，咁海上面睇下有冇啲鳥類先，冇喎。唔緊要啦，我手頭上有隻海鷗機芯嘅錶啦。咁呢個品牌就大家睇到 Sugges 啦，咁但係其實佢係一隻計時錶啦，咁就手同上年嘅計時碼錶。咁大陸嘢就都係嗰個機芯啦，就係天津口廠嘅ST1901機芯啊，咁啲 spec 嗰啲就自己上網揾，我唔講太多啦，都係廿石21,600擺頻每小時，咁有30分鐘內計嗰啲啦。其實我都 up 晒差唔多。咁隻錶咧，呢款咧就個錶殼直徑咧就38mm，咁有個內圈係差速計 tachymeter 嚟嘅。係啦，咁但係嗱我就冇開着個康路啦，但係其實咧，如果細心睇咧，即係咁正面咧，都見到支秒針咧個位有少少輕微歪咗少少嘅。但係我想講咧，其實呢隻錶咧已經咧係攞翻去 Sugges 嘅廠嗰度來回咗3-4轉嘅啦。咁之前係會有其他問題嘅。咁有啲問題咧，譬如話你啲時分針搭得唔正啦，啲位好啦，搞完時分針，有可能嗰啲計時秒針一格格跳啦，咁或者個計時分針可能行半格啦，無端端，咁所以咧每整一次又會有新嘅問題，每整一次有新嘅問題。咁最後咧就香港區個負責人咧就親自去跟翻啦。咁但係其實嗰啲計時秒針咧個位都係有少少唔係好正嘅，不過呢啲都算啦。我當搞掂晒，因為佢已經係解決咗時分針嗰個擺位嘅問題啦，解決咗個計時秒針跳秒嗰個問題啦，亦都解決咗分鐘累計嗰個行半格嘅問題啦，咁我當佢處理咗啦。咁之後如果再有啲咩問題嘅，咁就趁保養期之內啦，應該去到今年10月底11月初咁上緊啦。咁就應該喺之前我會再去嗰度，可能即係叫佢再做一次 service 啦。咁保養期內啊嘛，咁但係其實機械錶嘅嘢就其實應該冇乜特別事講，都唔應該成日攞去 service 嘅，咁咁對個機芯都唔係咁好。咁好啦，大家可以問，喂，唔係話咁嘅 quality 隻錶幾錢啊？咁買翻嚟都好平嘅啫，咁全新錶買翻嚟嘅時候都係千鬆啲蚊咁但係我又覺得唔應該攞平做一個 QC 唔好嘅藉口，因為你始終要打開門口做生意都有個商譽。咁無論係零售商嗰邊有一個品牌嗰邊都好啦，呢啲都係唔可以咁直白講出嚟。咁但係我去嗰間錶行買啦，咁嗰間錶行我講少少啦，我唔開名啊。咁但係嗰間錶行其實就係灣仔，咁喺電車路上面嘅某一間錶行啦，我唔開名，我真係唔開名。
咁佢哋負責去賣錶俾我個同事，佢真係夠膽死同我講啲咁嘢咯。我隻錶咁平，唔好要咁高。咁但係問題啦，咁你真係個 QC 出廠 QC 有問題，咁我都要講㗎。咁因為鋪頭嗰邊真係每次幫我跟維修、跟 service 都跟到劈耳咁樣啦。咁所以我直接同廠牌嗰邊聯絡。咁好搞笑喎！我打個香港 number 接咗去加拿大嗰邊喎。好在加拿大嗰邊接聽我電話嗰個同事係香港人，係識講廣東話，即係真係我哋香港人嗰種廣東話喎，唔係話廣州或者深圳嗰隻嚟嘅。咁所以咧就咁佢就同我講嘅，佢就話啦，其實如果隻錶真係咁多問題或者搞都係咁咧，即係舊問題解決，新問題有嘅話，其實應該同鋪頭嗰邊講退貨，然後就收翻錢嘅。咁但係就人哋鋪頭嗰邊就嗰張單寫明貨物出門恕不退換咁樣，咁呢啲又即係好明顯，鋪頭嗰邊都會有佢哋鋪頭嗰邊保障自己啦。所謂保障自己，但係就以犧牲客戶嘅利益嚟到作為代價咁樣啦，係啦，咁就有時就會有呢啲唔係咁好嘅消費體驗。最後就都係品牌嗰邊去同我處理翻，咁就處理完就係咁樣。咁我頭先行山嘅時候都有用過計時功能嘅，咁觀察過都叫做正常啦，冇特別問題啦嚇，所以都叫正常運作到。咁你話計時秒針嗰啲就你話想擺翻正個位，亦都其實唔係太難嘅。我出面求其揾個師傅，淨係攞走支計時秒針，再重新裝翻落去，裝正翻個位都好簡單。其實都可能係唔使一個兩餸飯嘅價錢都做到。即係如果香港裏面香港範圍入面但係你話如果拎上國內去搞嘅，咁分分鐘再平啲添，可能一個杯麵價錢都可以同你搞掂佢添，係啦。咁但係其實今次講呢隻錶咧，就係想講話，有時可能品牌嗰邊咁講啦，加拿大嗰邊嗰個同事咧，就最後就將我個 case 咧就 pass 到翻去香港嗰邊嘅負責人嗰度啦，即係荃灣嗰邊。其實好搞笑喎，佢官網咧 Suggest 嗰個官網嗰度咧寫咧就話，喂嗰個架步就喺觀塘喎，但係原來搬咗去荃灣又唔撚講嘅喎。sorry 講咗粗口添，但係真係要講粗口呢樣嘢。喂，大佬啊，你品牌嗰邊你要宣傳或者你要有資訊俾人嘅，你真係官網隨時 update 㗎啦，即時 update 啦。即係如果荃灣嗰邊個架步你 settle 咗之後係嘛？喂，乜料啊，頂你真係！咁呢單嘢咧就其實嗱，當我上年10月買隻錶，咁而家5月，其實半年啦。但係其實隻錶搞掂嘅時候咧，就唔係5月嘅，就再早啲嘅，即係再早多幾個月啦。其實呢隻錶都搞掂翻，我諗都有2-3個月啩，有嘅，應該唔止2個月。因為我3月初我去咗旅行嘅，咁其實我去旅行之前佢已經同我搞掂晒。咁你當件事成單嘢由頭到尾擾攘咗3-4個月咯，3幾個月咯，唔係好耐嘅，但我都覺得係比較耐，有啲耐。咁始終我覺得品牌嗰邊即係可能佢哋嘅 service 嘅質素都即係如果下下都要個香港區嗰邊嗰個負責人去，哇咁樣跟到落尾，都只係咁嘅時候咧，咁其實佢哋嗰個唔單止係啲貨品嗰個出廠嘅 QC 嘅問題啦，其實service 嘅 QC 都認真麻麻，咁
咁冇嘅，如果大家買所謂國產錶嘅時候咧，我又覺得有少少似買舊底啲蘇聯錶或者俄羅斯嘅一啲錶嘅。咁買呢啲錶咧，其實有時我覺得有少少係講運氣，因為其實咧有咁多唔同嘅品牌咧，即係有啲 micro brand 或者一啲非主流嘅品牌啦。咁都有用 ST190嘅機芯啦，咁最出名可能係英國嘅 Studio Underdog， 咁佢哋都有用呢個 ST190機芯去出錶嘅時候，咁都唔係話有咁多嘅complaint 或者咁多嘅問題反映翻嘅時候，其實應該呢款機芯咧，嗱真係 ST190機芯，我絕對相信佢設計上係冇問題嘅，因為呢款機芯其實佢 original 係 ST19啦，而 ST19嘅原型咧，其實就係以前瑞士一間好出名嘅機芯廠叫 Venus 金星啊，或者叫愛神維納斯啦嚇。咁其實金星係小弟嘅命主星啦，占星啲咁講。咁就呢間廠咧，就1960年代嘅中後期，好似1966年定67年，我唔記得咗。就收咗皮，咁但係其實佢出嘅機芯，尤其是計時碼錶機芯係好出名嘅。咁其中 Breitling 啊、司馬都係佢嘅主要大水喉啦嚇。咁但係就可能係個經營嘅諗法有啲問題啦。咁就嘥咗一堆好嘅機芯，最後個廠牌做唔住。咁就可惜嘅，但係呢樣嘢都係一個如果你話以從商或者做生意角度嚟講，都作為一個 BBA 嘅 case study 可以諗，究竟 Venus 廠當年經營出咗咩問題，其實可以分析嘅喎，亦都可以去真係一個 case studies， 一個即係你當一個商業啊。或者做實業嘅一個case studies 咯，咁我覺得有需要標，但係又讀商科又有商業管理嘅朋友可以咁樣去有個 case studies 嘅。咁但係其實最後都係要講翻，其實應該個機芯嘅設計係冇問題，如果唔係冇理由Breitling 會係長期主要大客戶啦，即係 Venus 嗰個機芯。咁Venus 有好多機芯嘅。咁如果你話以海鷗嘅 ST190嘅機芯或者 ST19機芯啦，咁佢嗰個原型其實係 Venus 175嚟嘅。咁就其實今日禮拜日啦，咁其實尋日禮拜六晏晝咧就海鷗本身都有個 function 就響中環嗰邊嘅。咁可能都有啲標迷朋友有參與到啦，有出席到啦。咁我自己都有嘅。咁就留意到海鷗廠其實都已經係向一個high industry 嘅路線去行進緊。咁你話如果海鷗自己出翻呢啲咁嘅計時錶，個 QC 會點？我諗可能個把關會做好啲嘅。話晒自己機芯廠、錶廠直接出嘅嘢，咁人要面樹要皮嘅，咁我諗佢哋個 QC 應該都 OK。但係你話喂4000幾蚊港紙買隻計時碼錶，係咪會即刻考慮到佢咧？咁我睇就未必啦，真係未必喎。同埋4000幾蚊，佢未必俾埋鵝頸微調你個噃咁樣。主要問題係同一個價位係咪冇其他選擇？其實有喎，比俄羅斯嗰啲部 Yacht 333機芯嗰啲都大把啦，可能3000幾都搞掂啦。咁但係當然啦，你話部 Yacht 嗰個333機芯，佢原型就係 Wasos 嘅7734。咁你問我 Wasos 7734 versus Venus 175嘅話，我都可以揀 Venus 嘅。唔好講話咩啊，咪命主星啊嘛。咁但係如果你話從玩錶角度，唔會占星角度，咁
咁都係揀175或者175嘅繼承機芯啦。咁呢個冇得好講啊，因為7734係用一個所謂嘅特輪啊，特輪設計啦。咁特輪設計係會平啲嘅個造價，同埋唔影響7734機芯去參與或者執行啲太空任務時候所發揮到嗰個性能嘅。咁但係你話從觀賞角度講啦，咁我係會覺得 Windows 175或者佢嘅繼承機芯ST19 或者 ST1901啦嚇，咁嗰個觀賞嘅角度係會好啲嘅。咁大家睇下個機芯啦。咁呢個就係一個塞嘅呢一款計時碼錶，佢搭載嘅呢個 ST190機芯。咁呢個就係有鵝頸微調嘅版本啦。咁講真，如果你話輕鬆啲蚊，咁你話有個咁嘅配置啦。咁其實呢度有個即係頭先我提到呢個 OYOS 嘅3133，或者佢嘅原型係 Vasus 7734，係個特輪啦，特輪易做啲嘅。咁一塊形狀奇怪嘅金屬片，咁就去負責去啟動嗰個計時功能啦。咁但係咧，始終Windows 嘅呢個175機芯或者佢嘅繼承機芯咧，即係而家大家畫面睇到嘅呢個ST1901嘅機芯啊，其實就有個倒儲輪喺度。咁淨係個倒儲輪，咁佢係一個7柱形嘅倒儲輪嘅。倒儲輪就唔一定係7條柱嘅。咁但係 Windows 嘅機芯咧，多數都係7條柱嘅。咁其他有啲機芯就有啲係5條柱，有啲6條柱、8條柱、9條柱都有。咁我問個 Grok 啦，咁就即係個 AI 啦，咁佢就話其實最少係要3條柱嘅，係啦。咁呢個就有7條柱。咁Windows 175都係7條柱，咁佢作為繼承者就都係7條柱，係啦。咁如果你話講個觀賞性嚟講，就咁冇個屈咗機喎呢個位。咁但係如果從實用角度講啦，咁7734機芯即係 Vasus 嗰個啦，或者佢嘅繼承機芯就背 YOT 嘅3133咧，就叫多個日曆咯嚇。咁但係嗰日曆咧就要前後校嘅，就冇得話掹一格出嚟就獨立快調咁樣嘅。咁但係叫多個功能咯。咁正面啦，其實個款就我都覺得 OK 啦。咁38mm 嘅直徑嘅錶殼，都好 standard 嘅 size 啦。咁其實頭先睇背面嘅時候，可能大家都留意到啦，佢係配快插錶帶。咁條帶都戴得舒服嘅。咁即係呢啲就有讚有彈咯。咁但係就出廠 QC 又好，抑或係嗰個維修 QC 都好啦，就嗰個就注意下啦。如果你話要彈咧，最好就唔該時分針啲夜光加強下。咁佢時分針啲夜光就真係弱啲嘅，唔知啊。咁大家買隻去睇下咯。不過就呢啲錶個款就都未必話咁着重嗰個夜光。咁反而咧，佢時錶嗰啲一條條斑啦，一條條柴嗰啲咧，嗰啲夜光就叫做 OK 嘅喎。OK 啦，唔係話特別勁啦。咁計時秒針尾部個粒星嗰夜光就 OK 喎。你粒星個夜光就 OK 啦，反而咧真係睇時間用嗰時分針啲夜光就唔 OK 喎。咁你其實係咪搞笑咧？咁如果問我俾個意見，品牌嗰方嘅話就係出廠 QC 做好啲啦，出 QC 做好啲啦，夜光個加強下咯，同埋其實我諗你如果個品牌係要
即係加強個品牌形象嘅話咧，嗱，你標館嗰度打返粒星啦，咁係咪其實標球度可以打返粒星咧？你標球乜都冇，咁當我吹毛求疵啦，咁但係我自己玩標嘅立場啦，都係覺得希望業界唔同廠牌都可以精益求精啦，所謂。咁當然啦，可能有啲朋友會話國產嘢係咁噶啦。咁呢個亦都係牽涉另一個問題，就係究竟而家你話打標迷或者會唔會有某種政治立場嘅標迷會對國產有偏見咧？嗱，我自己尋日去咗海鷗嗰個發佈活動啦，咁我睇過佢啲錶，即係我都玩過佢嗰啲計時錶嘅，咁我又覺得就冇啲問題喎，咁係少咗個鵝頸微調嘅啫喎，咁但係有咗鵝頸微調唔係應該仲好啲嘅咩？咁唔知啦，或者會海鷗真係佢個 QC 把關力係會好過其他用佢機芯嘅錶廠，應該話品牌啦、廠牌啦嗰啲嘅 QC 嘅把關咧，可能真係海鷗自己做翻 QC 又真係會勁啲喎，或者有啲其他英國嘅，譬如話 Studio Underdog 或者美國嘅某啲所謂 micro brand 會唔會嗰個 QC 個把關就會好啲咧？唔知，但係咧，你譬如話海鷗自己買隻計時碼錶4000幾，或者 Studio Underdog 嗰啲佢都5-6千蚊㗎，都5-6千蚊隻㗎。你話美國嗰啲都嗰啲 micro brand 可能都幾千蚊隻嘅時候，又係個問題啦。如果我玩呢個 ST190嘅機芯係為咗平嘅，咁我點解要使咁多錢去買咧？同一價位又唔係冇其他選擇，係咪先？咁你就要問我係為咗用錶啊，為咗買個款啦，定係為咗其他咧？咁我純粹係為咗玩下個機芯嘅啫，或者係即係當係入門接觸下啦。即係你唔中意你都可以認識下嘅，咁起碼知道人哋咩料啊，係咪先？哦，原來有啲QC 係會做得咁好嘅，咁樣就我以後咧，咁睇下會唔會有新嘅機芯產品啦。咁海鷗自己就早前就出咗款追針啦，咁27,000幾蚊港紙，咁你會唔會用27,000幾蚊港紙去買一隻國產追蹤計時碼錶咧？我自己就唔會買，唔係話佢個 QC 好唔好嘅問題，而係佢嗰個機芯咧係我睇到嗰度擺輪，我習慣咗係會睇到擺輪，所以咧佢遮住咗擺輪。其實有其他機芯係會遮住個擺輪嘅。Movado 有款機芯都係計時碼錶機芯都有遮住個擺輪嘅，咁但係就嗰隻我唔會買咯。咁同樣咁呢隻新嘅追蹤機芯嘅錶，我都因為佢遮住個擺輪，我唔會買。我唔係關於佢 QC 問題，而係佢遮住個擺輪，我睇唔慣嘅問題啫。咁嚟緊我睇佢會唔會出 Flyback 咯？咁如果出 Flyback 就再算啦。咁我諗佢應該要出啲計時碼錶機芯係會有較時間停料啦，較入力要有獨立快撥啦，入力就同埋越上就獨立快撥啦。佢其實有嘅1908係有得獨立快撥嗰個，即係用撳掣嘅方法嚟到撳個月相嘅，同埋嗰個日期嘅，係啦。咁會唔會較時間可以停料咧？會唔會有啲特別版會做發馬擺輪咧？
以前嘅 Windows 175有部分機芯，有部分版本嘅機芯呢個係有呢個發馬擺輪嘅，係啦。咁會唔會條油絲燒成藍色或者紫藍色咧？咁再睇咯。咁但係如果以尋日晏晝嗰個活動嘅體驗嚟講，我就覺得可能，我覺得有啲可能安排上面有少少爭少少嘅活動，係啦。咁係品牌方嘅問題啊，協辦方嘅問題啊，代理方嘅問題啊， AD 方嘅問題啊，定其他問題，應該唔關呢啲事嘅。咁但係就協辦方嗰邊就都撒晒冧，咁我都覺得撒咗都唔算啦，虛心受教都好嘅。咁無謂太 mean 啦，係咪先？咁講到呢度啦，都講咗差唔多26分鐘，咁睇下會唔會中國製造 Made in China？咁會唔會將來喺海鷗作為龍頭大佬嘅情況之下，會唔會有啲咩新搞作啦？不過都係嗰句啦，最緊要 QC 穩定。QC 唔穩定到你做得幾叻都係假。咁呢個亦都係反咗一樣嘢啦。點解瑞士有啲機芯到而家都咁受吹捧咧？譬如話咩 ETA 2824嗰啲，其實冇乜特別過呢個機芯。咁但係點解都仲咁多人去將佢作為一個 indicator 一個指標咧？咁唔係冇原因，真係夠穩定，咁就贏晒㗎啦。喂，贏晒啦！你穩定啊嘛，穩定壓到一切啊！記緊住啊，玩錶都係啊，穩定壓到一切啊！好啦，係咁先啦，講完啦，27分鐘嚟緊頭啦，拜拜。